所有粵劇界嘅大老倌，全部都關照我啲做生意啊！頭飾又係我做，戲服又係我做。有個人提攜我入戲班，入戲班咧就跑龍套，跑完龍套咧就大概係跑2年到啦。之後咁我就做頭飾，做呢個舞台嘅頭飾。所有做戲嘅行頭啲嘢，我懂晒嘅。一到做咗戲服嗰陣啊，個人就好繁忙啦。所有粵劇界嘅大老倌，全部都關照我啲做生意啊！頭飾又係我做，戲服又係我做。我跑龍套嘅時候咧，我就好中意研究嗰啲頭飾啊、戲服嘅，咁啊識得嗰啲呢個身份嗰啲嗰件乜嘢服裝啊，嗰件係乜嘢，嗰件係乜嘢，佢講晒我聽，所以嗰啲大老倌叫我做乜，我就即刻做得到出嚟嘅，我唔使諗噶啦，知道噶啦。你做皇帝，我就有皇帝；將軍，我就將軍；做書生，我就書生，即係乜嘢我都即係懂晒嗰啲就。我會產生一個文武計出嚟，個文武計咧可以好多種變法嘅。文匾嗰個文計可以做公主、做皇后、做神仙，一邊加一個額就插對鈴子落去，咁就變咗咧類似代替傳統戲劇行最傳統嗰個七星額可以代替得嘅。因為我係粵劇出身，我係粵劇一份子啊嘛，所以咧我都叫做係推廣粵劇。我希望多啲人了解呢個行頭嘅嘢。到現在我91歲，我咁做戲服做頭飾，我都有一個興趣喺度，冇辦法，一定我推廣嘅。